我哋而家嚟到龙柏山睇间三房套，一个豪宅配套嘅单位。入门咧，你见到系紫木门，个玄关都好大。咁呢度就有啲鞋柜位啦，可以好整齐咁摆啦。同埋佢啲层架喐得特别少少嘅鞋咧，你都可以摆嘅。做咗几个层架俾你，基本上系一定够摆。如果唔够嘅话，前面个厅仲有得做。厨房好大啦，呢度就双开门嘅雪柜，里面就可以摆好多嘢啦。住喺山上落去买嘢唔方便，所以大雪柜系好必要。厨房就分两。一边洗切一边就煮上菜都 OK 嘅，所有家电就标烟名牌，同埋佢啲层架抽柜咧都做晒俾你，基本上你唔需要烦，同埋上面都有好多嘅收纳空间，而呢边仲有个大窗望翻沙田嘅市中心，靓嘅。同埋我最中意就两个大升盘，一个伸缩嘅水龙头，洗嘢啊、斩嘢啊都好方便。呢度有啲蒸焗炉啦，都好方便。然后呢度就系一个早餐区，就揿落嚟。又有個沉板咁拉落嚟，兩張凳就擺落去，咁就做咗一張台，可以俾工人食飯區或者做一個早餐區。有啲層架可以擺啲嘢。呢度有個工作露台啦，通常啲擺啲垃圾物。工人房就梯形嘅，有扇大窗望出去景觀就沙田，嗰邊就望到城門河，幾十派嘅呢度望到。再上啲就九道山嗰扎，靚嘢嚟嘅。同埋有自己嘅工人浴室，基本上豪宅嘅标配佢齐晒，咁大嘅空间，你搵三五知己一齐煮饭冇问题。再转过嚟，你会见到一个好长、好宽阔嘅大厅，同埋个楼底都够高嘅，住起上嚟就相当舒服。而呢边就露台位咧，就特登望翻山，个露台就比较长身，但系就唔阔嘅，有少少室内，但系正常用到嘅。呢个空间呼吸下啲自由嘅空气 OK 嘅，但系你想摆张茶几咁样就有少少难度，所以通常都系用嚟晾衫或者其他用途啊。你谂到啊，我知。最主要个厅就摆位就相当松动，电视 sofa， 然后呢度就餐台，然后都有另一扇。就望翻沙田市中心嗰边，所以几靓嘅。再转过嚟就睡房区啦，呢度就第一间睡房，其实相当奇丽，楼底又高，大窗望出去山景，下面就乐园，几靓嘅。新鸿基做绿化系相当好，另一扇窗啦，有个玻璃趟门啦，同埋佢呢个设计几好啊，最起码佢上咗窗台唔会压住个睡房嘅空间，所以 good 嘅。然后都系望住全山景、市区景，呢、这个景观我觉得系值钱嘅。有一个设计就去翻个浴室。我哋喺另一边饮啦。如果你有啲客人嚟，想做一间套房俾佢，就头先嗰度门啦。正常就一个客厅，用一个淋浴，所有嘢都好企理，最重要有窗可以排到气。然后我哋第三间房呢，都系一个套房设计，大少少，望翻个园区，全山景，不愧系豪宅，因为佢所有浴室都有窗，好实拍，同埋佢啲用料啊都好高级噶。你见到都系铜啦、金色啦、灯光啦，务实得嚟有少少豪宅 feel。主人房一入嚟就有一个层架可以摆你啲战利品，然后再行前少就有一个好大嘅房，仲有一个 U 字型嘅玻璃窗，转角窗望出去就接近系230度，已经都好阔。隔音屏咧全部上窗台就唔会压到主人房嘅空间。然后有个细啲嘅衣柜啦，呢、这个就比较逊色少少。但你見到其實裡面啲裝設咧好靚嘅，主人浴室就分係兩邊啦，都係豪宅嘅四件套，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，一邊就係乾區，一邊就係濕區。成間屋就1300多尺，價錢就相當平，講緊就13000多起步就買到一間大屋，相當划算。你哋覺得呢？